大家好，首先多謝商會同埋阿副局長頒呢個獎俾我哋，好開心今日代表 AA 喺度同大家見面啦。咁首先咧，先要多謝，其實呢個獎係對於我哋成個 AA 嘅團隊係一個好大嘅肯定啊。咁因為其實 AA 一直以嚟咧都係以客戶為中心，咁除咗帶俾大家一個專業嘅服務啦、貼心同埋創新嘅產品同服務之外咧，其實我哋都係致力於咧帶俾大家線上線下多元化嘅活動嘅體驗嘅。其實係務求想做到一啲帶俾一啲與眾不同嘅體驗俾大家，同時間為大眾去 create 一啲好難忘嘅回憶。咁在此咧，其實都好想去多謝一班長期支持我哋嘅客戶啦。其實佢哋嘅信任同支持咧，讓我哋不斷係繼續係做得更加好嘅。咁我哋未來會更加努力去為客戶創造價值啦。咁祝願在座嘅每一位同埋我哋未來都會為大家繼續實踐健康長久好生活。Thank you。